喺呢邊，唔該，低低頭，唔該晒，係，低低。呢度唔該。係啊。中間，中間。下邊呢個唔該，知道啦，唔該晒。我哋行一步先好嘛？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，你繼續行。有放小心，好啊，好啊，一行下邊，一行下邊。條欄喺出邊啊！撞欄啊！撞欄啊！嗰邊，嗰邊，邊度先啊？出邊，出邊，出邊啊！翻位啦，翻位啦，行啱㗎啦，咁可唔可以各位記者朋友讓一讓俾呢個大聲公嘅名氣去入嚟先？讓開。好，咁啦。各位記者朋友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羅冠聰、周永康同我黃之鋒咧，係面對2014年雨傘運動前夕重奪公民廣場案件咧嘅呢一個判刑嘅覆核，我哋都非常之多謝啦，有社民連嘅朋友啦，同埋有姚教授咧係嚟聲援我哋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羅冠聰同我其實一早咧已經係完成晒我哋要履行嘅社會服務令，以表示咧我哋係願意去承擔呢一個嘅法律責任。咁而咧律政司咧都話喺呢一個案件即係判決之後嘅1年，係重新咧希望係增加嗰個嘅刑罰，係去覆核刑期同埋嗰個判刑。但係無論如何，我哋都係會咧堅持呢一個公民抗命嘅精神，繼續咧喺公民抗命喺街頭抗爭上面咧係去爭取民主。我哋嗌嘅口號：公民抗命無畏無懼，公民抗命無畏無懼，公民抗命無畏無懼，公民抗命無畏無懼。雨傘運動不屈不撓，雨傘運動不屈不撓，雨傘運動不屈不撓，雨傘運動不屈不撓。好，咁我哋今日而家就會入去，咁我相信咧即使今日係未會知道法庭嘅宣判，咁但係今日咧都應該係會知道嗰個法庭宣判嘅日期。咁喺度都多謝晒咁多位，特別係社民連同埋姚教授過嚟去聲援我哋，唔該晒。